就係因為呢個1蚊幾毫子嘅膠圈，差啲印壞咗萬幾蚊嘅維修費。大家又係我收一次啊！嗱，呢台卡羅拉雙擎咧，就係車主1個月前已經聯繫咗我噶啦。佢個故障點咧就係一踩晒車嗰時候一腳倒帶射下，佢喺側邊檢叫人嚟睇過噶啦，個個都話係呢個剎車總泵嘅問題。冇得維修，叫佢更換嘅費用大概萬幾蚊，車主又覺得唔抵，佢就聯繫咗我咯。佢問我睇佢可唔可以拆出嚟進行維修，佢想慳翻啲錢用嚟做飲燒酒。因為呢一種故障我哋都未整過，喺呢1個月內我哋都不斷咁問我啲同行，同我啲同行溝通，睇過佢哋有冇遇到呢個故障。但係我問過好多個，佢都講話呢個死亡故障係冇辦法維修嘅，只可以更換嘅。咁我亦都問過嗰啲配件供應商，新嘅問過，話要萬幾蚊嘅訂貨都要幾日，而且冇質保嘅，買個拆車件都要六七千嘅。車主喺呢1個月內一直都喺度問我可唔可以解決咗問題，而家冇辦法啦，我已經叫車主開咗台車落嚟啦。咁同行又幫唔到我嚟，配件要買又怪車主又接受唔到，咁我哋而家就唯有自己拆出嚟試試睇個可唔可以進行維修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開始拆個總泵落嚟，睇下有冇得整咯喎。呢個就係剎車總泵啦，我哋而家拆出嚟睇下有冇得維修，佢連埋 ABS 泵一齊嘅。嗱，而家拆得啦，我哋而家攞個總泵落嚟，呢有得卡。嗱，個剎車總泵咪拆得落嚟啦，咁我哋而家拆一睇個入邊壞咗咩咯喎，鬆開啲螺絲先。睇呢啲嘅好明顯睇得，平時呢個車主佢肯定係好少更換剎車油嘅，剎車油有水分多，嗱呢啲已經腐蝕咗啦。我再插埋呢個過去睇下，係啦，呢啲腐蝕咗。嗱呢度有問題啦，就係呢個膠圈爛咗，我挑隻俾大家睇啦。呢度肯定4日啦，個膠圈已經爛咗。嗱，一個缺口，所以佢踩落去嗰時4日，跟住仲要再檢查其他。嗱，嗰度又有得4日，呢個冇頭先嗰個咁犀利。嗱，好似呢種處理方式咧，我哋就係只需要更換一個總泵嘅修理包，即係將嗰啲密封圈全部更換，個問題可以解決噶啦。因為佢係靠嗰啲膠圈嚟4日咁，佢壞咗一個，因為呢啲都開始老化噶啦，我哋就將佢成套全部換晒得啦。咁依家再睇埋嗰塊前模板，睇下有冇問題先。好彩呢個線路板冇問題，好靚。咁我哋而家去買個配件翻嚟啫。嗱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倒裝，先倒啲剎車油出嚟先。因為裝之前加啦剎車油嘅，啲剎車油喺度潤滑作用，一定唔可以加機油啊。呢個冇問題嘅，裝翻去先。嗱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倒裝啦。裝上之前，我哋最好用兩千砂紙處理下呢啲腐蝕嘅，如果唔係到時呢啲4日嘅。
都裝好度試一試壓落聲啊！嗱，射聲都正常，放個麥喺度俾聽咧。咁呢個剎車總泵已經壞晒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裝上去試下睇下得唔得？嗱，而家就裝喺呢個位先。嗱，而家總泵咪裝好啦，剎車口排上啦，咁我而家加翻架剎車口，跟住就上去試下車啫。嗱，而家